話如果想反對，咁應該可以做啲乜嘢咧？咁樣亦都乜嘢最有效咧？咁如果市政府嘅市議員入邊，除咗你之外，可能未必有過半數係反對嘅話，咁佢哋又有啲咩可以做咧？咁俾啲意見嗰啲居民睇下應該做啲咩啊？係啊，啊，我諗繼續寫信俾我哋市議員啊，同埋嗯，呢個市長咧係有用嘅。我諗即係，係同埋不同族裔嘅反對咧，亦都係比較全面啲。因為嗯佢哋如果睇到全部都係華裔嘅，點解淨係華裔社團咧係反對啊咁樣？咁另外咧就係最有效嘅咧，我諗都係喺150公尺以內嘅商戶。或者係居住即係居住嘅單位嘅人士咧，居民咧，佢哋咧話明啦，OK，我哋收到呢封信諮詢嘅會議，我哋若果係唔贊成嘅話咧，就表達佢嘅意見啦，係話係反對。咁樣咧，同時有人咧係即係通知佢哋，有啲可能收到信都未必係你嘅。咁如果你通知到佢哋咧，喺周邊嘅地方咧係可以。讓佢哋得到更即係準確嘅消息，同埋咧嗰個迫切性嘅話咧，咁佢哋咧係如果係都係反對嘅話咧，咁亦都可以加強所謂呢個 consultation 方面呢個省政府獲得嘅信息係比較清晰啲咯。主黨嘅政府提議喺本拿比起啲咩咧？咁得同大家講下不如係啊，嗰個新民主黨政府當然佢屬下嘅呢個 Fayside Health 啦，就係衛生局啦，同埋另外咧就 BC Housing，BC Housing 就係房屋局啦。咁佢哋咧就有個建議，就喺本拿比我哋一個地方係近住叫 Imperial 同埋近住Kingsway 以南嘅地方啦。咁有一個嘅地區咧，其實咧嗰個西咧就係即係本拿比市政府擁有嘅。咁佢哋就話喺嗰度咧，希望起一個40個單位嘅支持房屋，同埋有另外加10個咧，就係叫做 complex care 嘅房屋啦。總共咧就50個單位喺度嘅，即係都係即係單房戶嘅所謂 studio 嘅呢個形式啦。但係今次呢個咧就係有10個所謂 complex care 嘅房屋喺裏邊咧，就比較特別啲啦。就係第一次咧係由呢個 BC Housing 咧，就聯同呢個Fayside Health 咧，就係對呢10間嘅房屋咧係有啲特別嘅措施嘅。照BC Housing 講咧，就佢哋咧就會係呢啲單位咧就係有啲特別嘅 care 啦，特別嘅照顧。裏邊咧亦都係有提供一啲嘅設施就俾一啲嘅有需要注射毒品嘅呢個嘅居民啊，即係裏邊嘅居民啊，就係俾佢哋方便，同埋咧係有監管，等到佢哋唔會咧注射之後有呢個 overdose，即係過量嘅藥物注射。所以咧就亦都係咧係有職員喺度監管咁樣。BC Housing 咧就喺夜6號就對周邊嘅居民咧發咗出即係發一封信。除咗居民咧，亦都啲商戶啦。咁佢哋收呢封信之後咧，就寫 email 俾我哋反映佢哋嘅關注嘅情況啦。咁就亦都係呢啲 email 裏邊咧全部都係華裔嘅，好出即係其他嘅人士咧就冇乜點，仲未即係發覺到係有佢哋關注嘅地方咁樣。市政府裏邊嘅咧啲職員咧即係已經開始要做一啲所謂 rezoning， 即係因為改變嗰個土地用途咧係市政府嘅呢個責任啦。個選址嗰度咧，咁嗰度 Imperial Kingsway 其實都有學校喺附近，有好多商業咁樣嘅係嘛？係附近咧有啲比較都係工業嘅比較多啲。
而家商戶咧就都開始喺嗰度咧係都係比較多咁然後咧就附近咧亦都有有呢個小學啦，然後有Burnaby South 嘅 High School 亦都係比較近啲係咁照我收到嘅一啲信咧，亦都話嗰度係好多學生係即係返學嗰陣時會行過嘅。當然啦，就若果係省政府係佢有即係對呢件事咧係覺得唔適當嘅話咧，佢其實咧係可以叫呢個房屋局同埋呢個衛生局咧唔進行呢個計劃嘅。佢有呢個權力嘅。所以應該如果反對嘅意見咧，應該傳俾我哋區內邊嘅呢個省議員。令到佢哋咧係知道咧，居民咧係對呢樣嘢咧係認為唔適當嘅地點，咁樣咧佢哋亦都可以咧係提交，即係省政府方面咧係可以由呢個當然呢個負責 BC Housing 嘅廳長咧，同埋呢個負責醫療嘅廳長咧，佢哋咧係有權咧係終止呢樣嘢嘅，或者另外選一個地方嘅。咁另外你嚟講咧，就係 rezoning 嗰度咧，係佢哋咧就係租用我哋呢個市政府嘅地方咧，係進行呢個計劃啦。咁所以呢個地方擁有權咧係呢個市政府嘅。咁用途方面咧，佢哋因為呢個原本嘅松寧咧係即係唔同嘅，唔係呢個 commercial 同埋唔可以起屋嘅。所以咧要經過市裏邊嘅rezoning咧，先改變啲土地用途咧，先至可以進行呢個計劃嘅。所以呢個計劃進行咧要幾方面配合啦，首先就可以進行就係房屋 BC Housing 呢個 Fayside Health 同埋呢個 Burnaby 市政府，若果係通過呢個改變土地用途計劃，先至可以進行嘅咁樣。其實個諮詢嘅範圍咧唔係太大嘅，喺我哋知道佢哋所發信嘅地方咧，只係呢個地點嘅周邊150公尺以內嘅即係住宅或者係商戶。咁所以呢個範圍唔係好大，150公尺呢個周邊畫個圈咧，其實係即係兩個 block 度嘅啫。我諗嗰個其實個土地係屬於市政府。咁如果市政府我哋若果係議員係通過話，我哋唔支持呢個計劃，咁樣咧就其實佢呢個計劃咧就唔可以進行噶啦，喺呢個地點但係你都知道本來俾市政府我哋議員方面嘅有啲係total 8個人咁加埋市長9個啦。咁若果係多數係贊成嘅話咧，就呢個計劃咧就係原則上咧係市政府咧係 officially 即係正式咧會係通過嘅。嗰個呢個省政府嗰度咧，其實係嗰個諮詢嘅程序咧，佢哋 BC Housing當然係發啲信啦，但係佢未必係睇到幾多個 percent 反對咧，就係終止呢個計劃嘅。未必嘅，因為冇一個即係所謂約定嘅一個指引咧，就話幾多個 percent 嘅人反對咧，就係話唔進行呢個計劃。所以咧，如果係但係大多數嘅人，如果係商戶同埋居民喺呢個150個公尺以內咧，假如都係反對嘅話咧，我諗佢哋咧係會特別係即係要考慮咯，重新考慮咯呢個地點啦。呢樣嘢係服侍啲咩人？嗰啲人係咪喺個區內入邊嘅？係咪有咁嘅需要喺邊度？咁所以即係我想問嘅話，如果呢間嘢起出嚟，根據你頭先所講，佢係咪照顧翻喺 Burnaby 市入邊嘅人嘅需要咧？還是佢係會將呢個 Burnaby 市外邊嘅人帶入嚟呢個區域入邊咧？我諗 BC Housing 呢個要根據 BC Housing 嗰個 allocation，即係佢哋嘅點樣安排呢個房屋嘅政策係有直接關係嘅。即係我哋市咧都已經冇權話，即係邊啲人可以入住呢個嘅單位，
因為呢個完全係 BC Housing 嘅呢個決定嚟㗎。哦，咁如果反對嘅居民唔係住喺佢範圍之內，但係都會有影響到嘅，咁有啲咩可以做到咧？因為而家好多人，我亦都喺啲群組度都見到好多人係反對，咁亦都有啲印裔嘅朋友咧，唔係淨係華裔，有啲印裔嘅朋友亦都接觸咗我話如果想反對，咁應該可以做啲乜嘢咧？咁樣亦都乜嘢最有效咧？咁如果市政府嘅市議員入邊除咗你之外，可能未必有過半數係反對嘅話，咁佢哋又有啲咩可以做咧？咁俾啲意見嗰啲居民。睇下應該做啲咩啊？係啊，我諗繼續寫信俾我哋市議員啊，同埋呢個市長咧係有用嘅。我諗即係同埋不同族裔嘅反對咧，亦都係比較全面啲。因為佢哋如果睇到全部都係華裔嘅，點解淨係華裔社團咧係反對啊咁樣？咁另外咧就係最有效嘅咧，我諗都係喺150公尺以內嘅商戶。或者係居住即係居住嘅單位嘅人士咧，居民咧，佢哋咧話明啦 ，OK， 我哋收到呢封信諮詢嘅會議，我哋係若果係唔贊成嘅話咧，就表達佢嘅意見啦，係話係反對。咁樣咧，同時有人咧係即係通知佢哋，有啲人可能收到信都未必係嚟嘅。咁如果你通知到佢哋咧，喺周邊嘅地方咧係可以。讓佢哋得到更即係準確嘅消息，同埋咧嗰個迫切性嘅話咧，咁佢哋咧係如果係都係反對嘅話咧，咁亦都可以加強所謂呢個 consultation 方面呢個省政府獲得嘅信息係比較清晰啲咯。Chamber 嗰啲有冇發聲咧？有冇嗰啲人聯繫嗰啲咧？即係咁有啲唔同嘅社團。未見到對呢件特別呢件即係有關 complex care 呢樣嘢係發生嘅，未見到。翻而家呢個 project 總結一下就係應該而家要反對嘅朋友個時間個 timeline 係點樣咧？咁頭先聽你講個市議會而家都有應該除咗你之外，或者另外一兩個之外，其他暫時即係可能會通過嘅機會都會高嘅喎，係嘛？我就唔方便講，即係我哋即係有啲會議就比較係即係保密嘅，咁所以咁另外咧，我只可以話，即係假如係需要有個行動嘅話咧，應該就係由即係由嗰個 consultation 嗰度着手而家。因為佢既然呢個 BC Housing 已經寄咗啲信，所謂徵收意見，咁所以咧就係喺嗰度咧，若果係可以150公尺以內嗰個嘅人士嘅嗰個意見咧，我諗而家佢哋蒐集緊嚇。咁之後咧就係要睇睇我哋市議會幾時開會決定呢個 rezoning 改變用途。咁第二步咧就係睇睇幾時開呢個會，同埋咧之前咧就係向我哋呢個市議員表達意見，即係各方面如果係個即係好全面嘅反對咧，我諗其他議員咧都會即係接受，或者係會考慮嚇。即係我諗係 supportive housing 而家普遍嚟講都係。有呢個需要嘅，但係喺裏邊加添一啲嘅呢啲嘅對特別有啲即係精神病或者係有隱癖嘅人士嘅呢啲服務咧，可能即係唔係每一區或者都比較適宜㗎啦，即係要選區方面咧，選址方面咧係比較小心。